55萬，55萬就可以攞低一間78平方嘅精裝兩房。門口入嚟位置係我哋一個廚房，家私電器各方面都非常之齊全噶啦。你真係拎包入住，呢個兒子呢話時話真係叫做蝕大底嚟買嘅。當年原價呢係80零個買翻嚟，今時呢今日真係只要一半嘅價錢。主人房出嚟出邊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，望住我哋一個河邊嘅景觀，非常之舒服，東南向嚇。所以呢而家都係非常之通風嘅，所有啲衣櫃床都全部齊晒，包括我哋嘅冷氣。今日只要55個，你就可以攞低一間精裝兩房一位富人。有興趣嘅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63萬8就可以攞低我哋而家呢一間嘅3房2廳一位富人，全新精裝修，景觀望出去，冇任何遮擋，而且呢佢呢個富人呢仲係單門獨戶嘅，門口有一條長廊係俾自己使用。你啲鞋櫃可以擺喺出邊，但係呢都唔需要擔心，因為呢呢度已經幫你做好咗鞋櫃啦。廚房抽油煙機、煤氣爐全部已經齊晒，包括消毒工具。廚房出去仲有一個生活陽台、沙發、冰箱、電視櫃，就揸部電視啫。呢度你只需買一部電視，真係幾乎可以拎包入住，帶埋你啲衫褲衣服。全新精裝修，86平方，床、衣櫃、冷氣全部齊晒。今日總價只要63萬8就可以攞低一間咁嘅3房2廳一位。有興趣嘅歡迎喺評論區同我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樓。多謝。